呢種畫面就好似穿越咗40年前嘅廣州糖水鋪，好少見到呢種畫面啦已經。流心窩蛋紅豆沙好靚，靚到呢個紅豆沙西米多到豆都見唔到，呢個畫面真係好似穿越咗40年前咁。而家喺廣州市區都好少見到呢一種，好有童年回憶嘅呢個1蚊雞勁紮實，港人必配嘅呢個菠蘿包。今日去過呢間店呢，據說連日子過得唔錯嘅日本朋友都嚟過，係嗰種 keep 咗40年嘅老字號糖水店。聽起就興奮，我哋埋位。40年前就係做融合菜啦，糖水融合呢個麵包，呢個係甜甜圈，跟住呢個係炸包，哇，好傳統。呢個係咩嘢酥啊？金皮酥啊，豆沙餡嘅呢種餅好少見，個畫面真係好似穿越咗40年前咁咯。就係啊，呢個係糖漿啊嘛。係啊。好少見到呢種畫面啦已經。呢種係咪就係放瓊，即係瓊一瓊嗰啲糖啊？27蚊，哇，真係好抵！如果你想揾翻啲40年前嘅廣州味道，可能呢間店會幫到你。呢度飲糖水呢，真係糖水只係借口啊！你見到咁多老式嘅點心，你真係好有食慾。唯一有個缺點就係呢個烏蠅比較多，佢啲台可能好甜蜜。試下呢個綠豆西米先，哇！呢碗個西米嘅份量超級多。呢個真係廣東省糖水，佢嗰個陳皮味咧突出到好似食緊嗰個陳皮糖咁啊！西米嗰啲顆粒個感咧搭呢個綠豆真係好清爽，同埋佢糖水咧唔會好甜，唔知係咪搭埋呢啲點心一齊食，所以專登個甜度唔會搞得好甜。呢個好啱心水，陳皮紅豆沙加咗個窩蛋嘅。對比啱啱個綠豆咧，感覺係甜咗好多，可能係做熱嘅原因啦。加咗個窩蛋之後咧，係一啲腥味都冇嘅。佢覺得咧，你呢個豆係更加順滑。甜甜圈啊，同我哋市區嗰啲廣滿白糖嗰啲唔一樣，試下。唔係嗰種食完之後咧，成嘴油嘅嗰種，同埋佢冇乜白糖啊，所以佢唔會覺得食落去好流好甜，幾啱我心水呢個甜甜圈。豆沙炸包啊，哆啦 A 夢最愛。裏面啲豆沙餡唔會特別多，但係佢呢個豆沙咧真係好綿，同埋佢中間應該夾一層糯米落去，呢個食起身口感好豐富。糯米糍啊，佢呢度有2種餡，都係1蚊一個。我點嘅呢個係紅豆，佢仲有個椰蓉，不過買晒啦。佢裏面嗰個紅豆嗰個質感咧，有啲似紅豆雪糕嗰種，因為佢呢個咧咬落去好煙韌，同埋佢灑上超級多嘅呢個椰蓉。哇！呢個1蚊雞真係冇對手，又係呢種1蚊雞嘅蛋撻。哇，好好食呢個！雖然佢呢個酥皮底嚟講咧，佢就唔係好酥脆，但係佢蛋液呢個位咧好脆，同埋佢蛋心咧嗰啲蛋香味真係好濃郁。呢個1蚊雞真係話，真係阿祖嚟食都收唔到手啊！呢個又唔甜又唔漏，蛋香味又足，紅豆桃酥就係啱啱出爐嘅。呢個 size 都係好感人。佢呢個真係超好食啊！佢呢個桃酥加埋佢紅豆沙嘅 fusion， 其實佢兩樣嘢咧就好有獨立性嘅，即係個桃酥嘅味同埋佢本身紅豆沙嘅味結合得好好。哇！呢樣嘢真係攞嚟做手信都唔失禮，真係好食呢個。呢個甜蛋散咧就係佢哋嘅明星產品啦，你下邊超級多糖漿，佢呢個都係3個半。佢呢個炸蛋散咧，同我哋港式帶嗰啲檸檬味嗰啲糖漿唔一樣。佢呢種咧就係好似嗰啲龜苓膏上邊嗰啲糖漿咁，主打一個甜。佢嗰個脆咧就唔係煎炸物、油炸物嗰種脆，佢係化開嗰種脆，即係你喺個嘴度輕輕咁樣碰一碰佢就係化開嗰種感覺。